唔係頭先我聽你哋講起啲 DJ 嗰啲嘢啊，咁即係譬如話我哋先拋開嗰個大環境嗰啲 DJ 啦，咁對於一啲想向呢個行業發展嘅，即係真係有心去做，想去做 DJ 嘅呢啲人有咩建議？有咩建議啊？你要好捱得啊！今時今日，因為10個場，10個都係想揾錢嘅場啊！你話你要自己獨樹一格嘅，除非你家底好厚啦，我包起呢個場嚟自己做自己嘢咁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要靠呢樣嘢去揾工嘅話咧，就唔係我明白你意思。我意思係話，我哋拋除咗呢啲嘢先，即係真係為愛發電嘅，係即係真係佢中意做呢樣嘢嘅，先唔計較嗰啲咩收入啊，家底啊嗰啲嘢，即係反正佢可以打其他份工嘅，咁啊，只不過係佢對呢一樣嘢真係好有熱誠。係。首先你要豁達，唔好淨係聽死一科嘢，你聽好多嘢，去話俾自己聽。呢一堆嘢裏邊咧，我比較喜歡咧就係呢啲啦，咁樣去揾咗你自己先。如果唔係，你又會好痛苦嘅。你未揾到你自己，但係你又係死咁砌落去咧，就好痛苦啊！即係其實講真嘅，都係個 taste 好重要啦。係啦，咁當然先揾到你自己先。同埋咧，其實咧有時咧越簡單，其實係越難嘅。你肯唔肯去簡單？其實所有嘢都係咁樣啦，即係好似蛋炒飯一樣啫嘛。越簡單就越困難。唔好啊！唔好講呢個炒飯啦，講呢個炒飯就麻煩啦。佢啲 LV 老細食到唔肯走咁啊，係咯。總之唔好講呢個炒飯。唔講炒飯，唔搞炒冷飯啦。咁其實就係而家係有啲後生仔係有熱誠嘅，即係佢哋都係想去做 DJ，即係真係唔好講話可以揾到幾多錢啦。即係講真嘅，而家好多啲僆仔話俾2嚿水，咁佢都好高興就會打㗎啦。我覺得個方向咧，即係你要想入行而出到位咧，你首先要自己有一個群體，呢個係第一步。你要儲齊有幾個朋友開始，大家同一個 direction 去嘅，大家都係喜歡呢樣嘢嘅喎。群策群力咗先，將你呢個群體點樣撈大，慢慢撈大，慢慢撈大，到你撈到有100零人啊，200人到啊，咁你係一個起步嚟嘅，即係等於第一桶金。你唔係而家要揾100萬，你係要揾100人。其實而家廣州都有一啲團體係做得 OK 嘅，就係咁樣咯。即係佢哋有 DJ 啦，有 MC 啦，一個 group， 跟住佢會有一班追隨者，即係好似你講嘅。同埋咧，唔好分黨派住，你自己你嘅呢100人同另外嗰團嘅100人唔好敵對，可以合作。大家要群策群力，咁你先有力量出到嚟。係咯，即係唔好成日都閉門造車咯。即係你要成行成市，係啦，大家先有運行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即係好多時候就係即係好簡單就我係一個 techno DJ，我唔同你 house DJ 玩，你 rave 咁，我唔係喎，我 hip hop 嘅喎，即係成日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有一個派對品牌，呢個派對咧就日頭咧係 hip hop reggaeton、R&B 一路上 house， 跟住 disco， 跟住就 techno， 跟住就 heartbeat 咁樣，大家都有得玩嘅喎。你做乜要分？呢個都係跳舞音樂嚟嘅。我唔係呢個意思，即係話你活動當然啦，咁佢哋都係揾個 part，就算嗰啲小型嘅音樂節都可以開2個舞台。唔同嘅音樂元素，只不過係話當佢哋自己做緊嘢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有啲時候我唔係話所有有啲時候佢哋會分嘅，即係會覺得咁樣嘅。呢樣就細路仔啦，我覺得係太細路啦。如果你係要玩呢樣嘢嘅話，你係要大家一齊出力㗎嘛。
我覺得係咁樣，即係其實音樂係唔分嘅，係啊，佢就係音樂。係啊。至於你話我成日都分到咩派係咩派，其實我覺得嗰啲真係冇交用。但係佢點解要分咧？你覺得即係佢係出於咩佢想去分咧？個原因其實即係等於以前讀中學嗰陣時，你就係咩幫嘅，佢係咩幫嘅，佢哋係咩幫嘅咁樣啫嘛，就係細路仔咯。即係佢有陣時可能會對於自己比較佢比較了解嘅領域，佢自我感覺良好啲嘅。係啊係啊。即係特別係即係好後生嗰啲咧，有陣時就係成日都會。有陣時可能係為咗博眼球啦嚇，佢就覺得佢自己雖然有啲，你明唔明？佢溝咗我想溝嗰條女啊！我呢一世都憎佢㗎啦，咁你點話？佢有陣時就會覺得自己嗰個領域係最叻嘅，即係佢唔理人哋，即係佢唔係話音樂大同。佢要讀書呢樣就係我頭先講嘅走火入魔啦。都有不少㗎，其實。大把，點解會停滯不前咧？就多呢啲人，係啦，棘住啦成件事。即係其實講真嘅，團結先係最重要嘅。係啦。咁但係某程度上係因為我係冇喺呢個圈子啦，當然，但某程度上你唔覺得，即係作為藝術本身嚟講，佢係應該堅持佢自己嗰個獨門獨道嗰個秘技又好，佢個風格又好咩？即係我承認大家融合團結係力量大啊嘛。但係如果冇佢自己堅持佢自己嘅我覺得呢兩樣嘢係唔衝突嘅，唔衝突㗎。即係一個 art， 如果作為一個 artist 咧，肯定係要堅持佢自己嘅風格，佢最頂尖。佢與生俱來嘅。係佢最想表達嘅嘢，但係唔代表佢一定要排斥其他嘢㗎嘛。你有你嘅秘技，我有我嘅秘技。大家攞啲秘技出嚟，哇！個 crowd 咁，個 crowd 啊，即係個羣眾咁睇過你嘅秘技之後，大家嘅秘技之後，咁佢成件事先嘅水準會有得上噶嘛。咁你啱講嘅意思，即係佢哋兩佢唔想同你，即係譬如話我係 house， 我係 techno， 佢唔直頭唔想同嗰隻 R&B 同場去框。即係有啲人嘅諗法係咁樣㗎。即係你嘅意思係咁樣。即係係啊，就係有啲人佢會係咁樣㗎，即係佢會抵觸。就係話你仲聽緊呢個音樂啊？你傻啲啊！即係咁樣嗰啲感覺咧，明唔明？都有。係啊，都有嘅。佢有咁嘅感覺就係佢未成熟咯。嗰個人未成熟咯，自己本身。即係兩睇啦，我。你點睇啊？即係有陣時可能係。你唔可以因為你自己中意嗰種音樂，你就去踩人哋嘅音樂。當然你唔可以扼殺人哋，咁但係佢有另外一方面係乜嘢原因導致咧？即係其實咧，一唔係咧嗰個人就係天才，一唔係咧就係蠢材，明唔明啊？可能兩個都係。有可能係，即係同藝術一樣啫嘛。佢係佢偏執性嘅。係，佢一定係即係好執着於自己去追求嘅嗰樣嘢嘅。即係我冇話佢唔好啊，佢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佢先至會達到一個人哋達唔到嘅嗰個位置嘅。即係佢因為佢轉牛角尖啊嘛。係。咁如果你話大家都去好多嘢要去平衡嘅時候咧，你好多嘢係去唔到一個頂點㗎。係。係啊，即係呢樣嘢就係一個而家普遍嘅一個問題咯，我覺得係。即係你。好多時候你又要追求到去好極致嘅嘢，但係有陣時你又要妥協嘅時候咧，令到你嗰啲嘢咧，咁冇辦法㗎啦，唯有搞嗰個項目嘅時候分時段㗎咋，外國都係咁咯。即係你始終都係覺得係擁抱多於對立嘅。你一對立就冇得搞嘅直情，對立就冇得搞㗎啦。你喺同一個 festival 裏邊，hip hop 嗰班一見到 house 嗰班一上㗎喎，打交㗎啦，咁點搞咩啊？咁可唔可以真係 make conflict 咧？即係等於大家困啊唔係㗎，唔係用音樂去解決呢個問題㗎啦。唔係我覺得其實就係話大家可以去接受多啲其他人嘅嘢嘅，即係唔一定係話你要好勁反對，因為我覺得任何嘅音樂類型佢都有好有壞。係咯。係啊，即係你要去
去中意音樂本身，而唔係話。哦，咁你咁講嘅話，係嗰條友自己嘅三觀比較狹窄，只能夠講。係，係會有。有啊，佢太多啦，呢啲人太多啦。即係如果佢係到一個嗰啲嘢就唔入佢法眼，佢唔承認佢嘅存在，咁佢就其他方面佢都有問題，唔係淨係音樂或者其他方面。所以講翻以前咧，我哋 face 咧有東西宮之分咧，但係咧唔係話東宮啲人就喺東宮玩嘅，西宮啲人就喺西東西合璧，都會東西合璧嘅。邊邊多女啊嘛，去邊邊咯。你又唔使講，我都知你係講呢句㗎啦。唉，邊邊多靚女咪去邊邊咯。啲靚女就走嚟走去㗎嘛，所以啲人咪跟嚟跟去咯要。所以就係話其實並唔係話一定要好針對嘅，即係團結先至係會強大嘅一樣嘢嚟嘅。其實我都係比較支持擁抱多啲嘅，係啊，唔係。你唔會去 make conflict， 你要去 embrace。係啊。咁但係你啱提到你 make conflict 咧，你又會有更加多摩擦產生嘅熱量啊、能量啊咁嘅喎，即係等於而家我打個擂台係嘛？DJ 李太咁樣。咁你 DJ 李太，我覺得一樣可以 mix 嘅，即係啲強者從來不抱怨環境嘅，即係佢前面打個 house 個 hip hop DJ 出嚟，佢一樣可以 scratching 接佢 hip hop 㗎，係啊，即係要較量。可以較量㗎，切磋，叫做切磋。咁樣又有個問題啦，下低嗰啲群眾唔知你想點啊？當然你要話俾佢知，今晚就係切磋，就係切磋。今晚就打擂台。佢哋有個分個時段咯，係咯，分個時段咯。仲要歡迎埋人哋上嚟一齊打。係啊。哇！咁啊，啲人走晒咯，你變得太亂章啦。都話落 club 嗰個 culture 就係你要步入去一個另外一個境界，佢要帶你入去今晚呢個 story 係乜嘢？你要入嚟點解有啲外國 DJ 可以收幾嚿水買張飛，你入去感受佢嗰6個鐘頭咧？你係買佢嗰6個鐘頭俾你嘅感覺啊嘛，係咪？你連呢個故事聽到一半，又等第二個走咗上去刮碟喎，屌我你叫你回水啊嗱，呢張飛。當然，你肯定係跟住個主題性去做嘅。我講嘅嗰個只不過係話一個等於係一個咩 open mind 啊 open deck 咁樣嘅，即係大家係可以切磋嘅。咁當晚嚟得嘅人都知道係切磋嘅啦，咁就係各門各派係嘛？唔係唱歌好地地啊！唱歌因為你係坐定定欣賞佢啊嘛。你跳舞開 party 嗰啲咧嚇，佢個出突然間停咗，咩事？明嘅，即係rave 肯定唔係咁樣做㗎啦 ，rave 肯定係你跟住嗰個 DJ 嘅故仔去行㗎嘛，即係咩時候你係點樣，你咩時候唱，咩時候落咁樣。只不過我哋頭先係講緊呢個各門各派，同埋咧以前咧啲人客咧買咗張飛咧，即係你真係識玩嘅話咧，你買咗呢張飛，嗱我今晚去聽邊個嘅，我買咗呢張飛，我入到場咧，我第一件事我就係行去個舞池度揾睇下邊忽嘅聲係最靚嘅，我就企喺嗰度㗎啦。你依家啲人有冇咁做啊？唔好啊！睇下邊台多靚女，可以玩揸手指，成晚揸手指，即係玩嗰種。其實就係而家好多 mainstream 嘅音樂就變咗一個背景音樂，即係你都唔有聲啊得㗎。佢唔止有聲就得，佢係要睇下你嗰個 DJ 台嗰個表演台咧有啲咩發生啊！喂，有人噴火啊！喂，有冇？喂，噴火！我覺得你應該識噴火嘅。噴完火啊，一字馬飛落地啊！喂，心口你肯定識碎㗎。唔衰。唉，我好少去 club 啊，而家嗰啲所謂嘅 club 好少。你有冇去過桑拿？香港桑拿，巴塞羅那嗰個點解無端端會桑拿咧？你啱先，因為你講有個 DJ 打一隻歌打40幾分鐘，因為我好深印象，我而家突然間諗起香港，我有一年去桑拿，我聽到 DJ Sonar SONAR。我以為你話去沖涼桑拿頂，我以為你點解會講桑拿嘅咧？自己好污糟，要去沖涼。
我以為你話同啲 wave 友去完 wave party 走去桑拿。就算係啊，都唔係我話你知啦呢樣嘢，係嘛？都唔係佢話你知啊，你真係嗱，沖完涼啦，唔好再桑拿，我桑拿嚇係咁讀都冇錯啊。Music Festival 我諗佢搞咗嗰次之後都已經搞咗係咯，搞咗嗰2次之後都銷聲匿跡。喺沙田啊嘛，你嗰陣時有冇去過？應該都係蝕錢，所以冇得再搞啦。好後期嘅，你應該冇去。嗰陣時我同個西班牙妹咪嗰個都去過，嗰陣時我聽真係有嗰個效果，即係 DJ Tennis 啦上過啦，跟住哇嗰個真係意想不到嘅嗰個震撼，你係要揾位去企，同埋佢一 set 佢真係打45分鐘，我見到阿 Raphael 係一路喺度跳一路彈係冇停過，佢流暢到係完全冇卡點㗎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專業嘅上場同埋嗰專業嘅設備，你係會 feel 到，哇！你唔俾幾嚿水，冇可能有呢個效果其實。係咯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其實係有嗰個市場，有，但係咧，大家而家唔知點啲力分散咗，可能冇人相信，可能係信仰問題定係點樣？嗱，因為咧有啲 festival 嘅 standard 太過參差咧就係。有啲咧係會令到你貼錢買難受啊！覺得，我俾咁貴張飛去到嗰個場地，哇！嗰個廁所啊，喂，嗰個山丘啊，嗰啲又可出街㗎係嘛？縱觀呢個國內嘅 music festival，又唔俾食煙，又唔俾飲酒。你早期嘅草莓你都去過啊，係嘛？早期我同你都去過㗎啦，嗰啲零幾年嗰時係嘛？嗰陣時 MIDI 都迷笛草莓。迷笛勁嗰陣時咁啊！兩頭我都有去過。我哋迷笛都真係玩到好咩㗎？啊迷笛嗰陣時係多 band 啊嘛，好多 band 啊嘛，band 係 mainstream 啊。我哋去 Pogo 啊嘛，去俾人哋舉起身喺度舉啊嘛。草莓嗰陣時咧，因為點解草莓後來都係零幾年，都仲係講零幾年。其實佢嗰個電子舞台大咗好多，因為嗰陣時期，咁就好多鬼，即係真係都係好多鬼佬喺嗰度嘅，但係都有好多第一批嘅 Y Rabbit 嗰啲擺攤嚇，擺攤。同埋咧，你要留意下咧，人哋外國啲 festival 玩完之後咧，嗰啲膠樽啊、煙頭啊、紙啊，你冇乜見到嘅。而家仲係咩？依家我都唔係喎，好似。總之就比較三亞嗰邊嗰啲 festival 企你啦。三亞嗰啲唔一樣嘅，唔一樣嘅派對嗰啲係。其實以前北京嘅好多 label 做嘅電子音樂節都好好嘅，好似針刺啊、Young 啊。Acupuncture 係啊，咪今次咯 Acupuncture。佢哋停手啦，老嗰班而家去咗越南搞啦。阿楊冰仲喺度好活躍啊！我見到佢成日都喺度。仲喺度發緊視頻號嘅，喺度係啊，每日一播。有咩呻緊咩？係啊，咪喺度呻。哦，我喺深圳嗰個 rave party 就係飲邊打嘅，天橋底嗰個，喺個天橋底。Real 雕啊！哦，咪叢林搞咯。阿真屌啊！叢林搞啊！係啊係。唔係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咧再繼續搞呢樣嘢咧，大家搞手咧要注重一樣嘢，就係個舒適程度。如果你個舒適程度唔夠嘅話咧，新嗰一代咧好難入局。好難入局。好難入局。唔係，但係其實有啲而家都搞到一唔係咧就係好 mainstream 好 grand 嗰啲咧，一唔係咧就爛達到咧，真係喺天橋底嘅睇不著咯，見個台咁樣嗰啲咧。咁我又覺得 rave 講翻 rave 本身佢嘅定位啦，嗬。你如果好 grand 嘅時候，我真係我又覺得我又唔好想去喎。冇㗎 ，Ibiza 而家咪好 grand 咯。Ibiza 不嬲都 grand，油膩添啦，簡直就。佢咪又係用翻嗰啲音樂。啲啊！其實我就覺得而家即係我唔知其他城市喺廣州呢個 underground club 嘅呢個 culture 咧，我覺得係資源有啲差啊，即係嚟嚟去打得好嘅都可能就係嗰幾個啊，即係有啲青紅不接。係經濟差，係所有嘢都係關於人哋個袋肯唔肯使得鬆啲啊！佢肯使得鬆啲嘅話，你個製作咪靚啲咯。但係反觀其實就係話，就算你啲酒水好平都
好少咗啲人出嚟 rave 啊！即係以前你一到週末一定要去揾個地方。你屋企樓下嗰個啊，就係好明顯。即係就算你唔飲嘢，我飲一杯嘢又好。仲有一件事就係啱先我有講到，廣州而家 foreign culture、mixed culture 唔係 foreign、international 真係嗰扎係層次係低咗好多，你明唔明？我咁樣講唔會真係offensive 啩，真係係事實嚟㗎嘛咁以前嗰扎唔淨止廣州，香港、澳門都香港啊更加之執笠啦，真係就唉真係慘。即係你嗰個你成個 mixed culture 入邊嘅嗰啲 quality 啊，係冇咗喺度㗎嘛。你樓下嗰間嘢 Noxy 咩人開希臘佬喎，都唔知佢搞邊科嘅，反正就係有錢開埋啲咁樣嘅嘢啊。咁但係你而家揾個希臘佬咁使呢啲錢咧，出嚟叫支酒佢都睇下，話你兩個話真係有冇靚女先，即係都有靚女都唔係開一支啊，買3杯咩3杯啊，買自己個杯喺度睇咋？你啊話你啊，係咪夠鐘啊？差唔多，好，開先。